我唔中意嘅。種啊嘛，我識佢。個老細點解成日打機打唔掂嘅？哦。你要揸水。收到檔啦咩？即係而家冇執到有啲執。咁微波都係㗎，都係喺度燒微波餐。嗰間。佢好似容哥好似尖沙咀特品一間喎，好似成咗千幾尺喎。你嗰度加件豆腐啊，唔該。
唔浸啊！哎呀，邊會有啊？你睇下佢係。啊，唔好意思，坐先。